今就係2026年1月21號嘅心路歷程啦。咁今集就去講下啲咩嘅 open source 相關嘅嘢咧。咁就係講一個 Drupal 嘅一個 PHP 嘅 framework 嘅一個嘢 PHP 嘅 CMS 啦嘅25周年嘅。你有冇試過屋企部智能電視想加新 Apps 新功能加唔到咧？部嘢過咗保養期之後，入邊嘅 Apps 又突然間用唔到咧？你又有冇試過屋企嘅智能家居產品想加新嘅 Apps 新功能加唔到呢？過咗保養期之後，部分嘅功能用唔到，智能家居又變咗智能垃圾呢？你諗下，你擁有呢一件嘅智能產品，但係你又冇權冇自由去改佢入邊嘅軟件，咁係咪公平呢？今日如果你支持開放源碼 open source，可以睇到入邊嘅原始碼 source code 去了解個程式點樣去運作，又俾你去改到 source code 去改個 Apps 改個軟件，而且大家仲可以互相去分享呢一啲 open source 咗嘅 Apps 同軟件。你改咗乜，人哋又可以用得到喎。人哋改咗乜，你又可以拎嚟用喎。呢個就係 open source 帶俾大家所有人嘅自由同埋權利啦。咁就有機會去改變未來，唔需要單靠專權嘅廠商，大家有公平同自由去改變你嘅電視機、智能家居同埋數碼嘅生活。而家已經有部分嘅手機軟件係 open source，例如 Android 手機入邊嘅 OS kernel 咧就係建基於 Linux 嘅。Linux 就係其中一個國際知名而又成功嘅 open source 嘅軟件。今時今日 open source 出嚟嘅軟件計劃同埋科技咧數以億計，由電腦嘅軟件啦，到開放嘅數據啊、智能咖啡機啊、AI 嘅 LLM model 啊，參與 open source 嘅人其實已經係數以百萬計，但係當中只有少過1成人係有收入嘅。為咗去持續開放源碼呢一種自由嘅精神咧，希望你從今日開始就能夠支持 open source、open data、open source 嘅 AI。無論你喺網上面留言支持下都好啊，或者你幫手去分享俾你嘅朋友啊，等多啲人去支持，甚至乎係進一步去課金同埋捐款俾你哋所支持嘅 open source，同埋長期投入 open source 嘅朋友。當初為咗支持 open source 運動，20年前我就投入參與 open source 嘅社群，近年我就開咗呢一條嘅 YouTube channel，希望你可以 comment、like 同 share。亦都可以課金去支持營運，令到我持續投入自由開放嘅開源運動。咁今集咧就講下呢個 Drupal 嘅25周年啦，係啦。咁啱間就係上個禮拜1月14號咧，咁就係 Drupal 嘅25歲嘅生日啦。咁就不經不覺就去到25周年啦。其實我都係一個算係早期用 Drupal 嘅 developer 啦。咁25周年，即係講緊2001、2012年嗰陣時去創辦出嚟啦。我大約係幾年之後就有開始用 Drupal 嚟去 develop 一啲嘅 web applications 啊咁樣啦。曾經有一段時間係啦，但係之後就因為都中意用 Python，咁變咗就冇再繼續用 Drupal 去做啲咩嘅開發啦。咁嗰陣時我都用過WordPress 啦、Drupal 啦。咁如果做開發嚟講咧，我就中意用 Drupal 多啲啦。咁一陣間咁樣就去講一啲 Drupal 嘅特性咧，咁大家就會知道點解啦。咁 Drupal 25周年啦，咁就佢哋 official site 都有都當然有 announce 呢一個嘅里程碑啦，係啦。咁其實咧，佢係有數百萬個嘅網站同埋嘅applications 咧去用緊 Drupal 啦。咁都好安全嘅啦。咁 Drupal 佢一個多功能性啦，就唔似得 WordPress 咁樣淨係做一個 blog 啲 CMS 啦。咁佢本身係可以做一個 intranet 啊，有做一啲 booking systems 啊，一啲learning
嘅 platform 啊，一啲嘅 data 啦，同埋啲 IoT 嘅 dashboard 等等啦。咁誒有政府、有大學、有一啲出名嘅 NGO、一啲大型嘅媒體啦，都有用到 Drupal 嘅。咁 Drupal 嚟講咧，咁就佢有喺後期啦，但係我諗係 Drupal 6度咧就加咗 Workflow 呢一樣嘢，佢更加係能夠去令到嗰個嘅啲啲approval 啊，一啲 content approval 啊，multi-language 就咁更加容易啲去用啦。Drupal 5嗰陣時就要東加加西加加咁樣啦，所以就 Drupal 5去到 Triple Six，咁其實都有一個唔少嘅分別啦。咁我自己以前就係喺 Triple Five 嘅年代開始用到去 Triple Six Seven 左右啦，係啦。咁所以咧，咁其實佢除咗係 workflow 之外咧，咁其實佢 content 咧就可以用一個簡單嘅 content 咧，就可以變化到唔同類型嘅 content 出嚟啦。即係個 content sub 可以 可以 redefine 啦，亦都係你加入一啲唔同嘅 modules 咧，咁就可以去擴充佢嘅唔同嘅功能啊。咁嗰陣時我都係玩佢 develop 佢嘅 module 啦，係啦。咁所以就係其實佢係一個幾好嘅一個 ecosystems 啦，一個都唔細嘅 community 啦。咁同埋即係佢亦都有啲 API 等等咁樣啦。咁就除咗係官方網站係就業25周年有寫一篇嘢出過一篇嘢之外咧，咁其實 Drupal 嘅創辦人咧呢個 Dis Beitrich 亦都有係寫咗一篇文，就係講佢25年嚟咧學到嘅25件事啦，係啦。咁 Drupal 係本身原本一個都係由一個興趣慢慢去發展一個社群出嚟啦。咁其實佢睇翻過往嘅25年咧，咁其實佢學到嘅嘢咧，最重要嘅嘢就唔係關於係軟件本身啦，而係人啊，同埋嗰個嘅一個嘅一個規模係點樣啦，即係點樣先可以建立到一啲經得起時間考驗嘅嘢啦。係啦。咁25年嚟，亦都雖然係學到25樣嘢咧，咁其實都係可以話25個嘅教訓令到佢學到啲唔同嘅嘢啦，係啦。咁就第一樣咧，就係呢一個嘅You can do well and do good，係啦。咁就你可以做得好，又可以做好事啦。咁this 咧就佢以前以為咧就要做一個可以持續性嘅生意咧，就要放棄慷慨去奉獻啲 software 啦，或者奉獻自己啦。咁或者做慷慨嘅奉獻咧，就做唔到可持續嘅生意啦。咁 Drupal 咧就教識咗佢呢個係錯誤嘅二選一嚟嘅。咁其實咧增長同埋呢個慷慨咧都係其實係可以互相去強化嘅。真正嘅挑戰咧就係確保誒
一方面就唔係壓到另一方面啦，即係唔會話因為生意而去壓到呢個行嘅奉獻啦，又唔會因為行嘅奉獻而壓到生意啦，係點樣去 balance 到兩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you can advocate for the community 啦，你可以為一個社群嚟設計一個嘅架構出嚟啦。咁社群唔係自然就出現嘅，係你需要去設計出嚟啦。咁 Drupal 嗰個 modules 嘅系統咧，就創造咗一個清晰嘅貢獻嘅位啦。就例如開放個 logo 俾大家去改啊，一啲嘅輕巧嘅治理嘅模式咧，就令人去負起個責任啊。咁佢話就唔可以強迫個社群存在，但係咧要創造一啲嘅條件咧，讓到個社群去成長出嚟啦。咁第三樣咧就係 a few decisions define everything，就係少數嘅決定去定義晒一切嘅嘢啦，係啦。咁咁佢又話咧，就有幾個嘅決定咧，就最終塑造咗成個 Drupal 嘅 project 咧，就去成功啦。即係例如採用咗 GPL 嘅 license 啦，一個 Hook 嘅系統啦。Hook 嘅系統就係咧，誒 Drupal 本身有啲 core 嘅function 啦，咁佢另外一個 Hook 嘅function 咧，就係你可以改動咗嗰個嘅 core 嘅 functions 嘅 behavior 啊等等嘅，係啦。咁另外一個 loop 嘅系統啦，咁頭先都一開頭都講過啦。咁佢每一個 loop 就一個 content，咁佢一個嘅 content 咧，其實 subject 咧由佢最簡單，即係例如有 subject 啦，有 content 啦，有邊一個 user 嘅 post 出嚟啊，咁你額外就可以加多唔同嘅 field 啊，同埋一啲嘅資料落去呢一個 loop 嗰度啦。咁佢令到變咗另外一嚿嘢啦。咁另外就係成立咗另外一個重要嘅決定，就係成立咗一個 Drupal 嘅 associations 啦，同埋去到就係搞一個credit 嘅 systems 啦，就係喺個 commit 嗰度就去加翻個到底邊一個人去 commit 呢一樣嘢啊，係邊一間公司啊，邊一個客戶去為咗邊一個客戶嚟去 commit 呢一樣嘢啊，咁變咗就係呢個 credit，咁變咗可以令到 Drupal 嗰個嘅成佢嘅生態係好好啦。第四就係 coordination is the product，即係協調就係一個產品啦。咁開頭就好簡單，一個細 project，咁你基本上你識晒大部分人，咁你喺 以前就係 IRC 啦，IRC 傾咗一晚就搞得掂啦。咁後來咧就 Drupal 慢慢就增長啦，爆發性啦。之後咧咁佢又話佢記得咧有啲 release cycle 咧最難就唔係寫曲，而係協調成班人咧。呢個時區啊、文化啊、優先次序啊，咁浪費咗好多時間走去傾啦。咁嗰陣佢又先明白，到咗係有規模時候咧，曲就唔係個產品啦。但係雖然佢係諗翻最終係交付嘅，但係協調咧先至係令到交付去 deliver 呢個嘅 product 嘅可能嘅關鍵所在啦。咁第五就係 everyone's carrying something，就係每個人都孭住啲嘢啦。咁佢就this 就同好多人合作過啦。咁慢慢就發現到佢哋咧就面對緊佢this 最初睇唔到嘅挑戰啦。即係例如可能係
mental health 嘅問題啊，照顧家庭嘅負擔啊，個人嘅危機啊，咁就教識咗啊，This 就係一個人某一刻嘅行為就通常都唔代表佢成個故事嘅一個健康嘅社群咧，就要為人去留空間啦，要耐心同埋包容先至去留住好嘅人嘅方法啦。第六點啦，Nobody fully understand people anymore, including me。好簡單啦，咁就經過25年，有數以百萬計嘅 contributor 啦，咁 Drupal 已經帶到一個超越咗任何一個人去理解嘅範圍啦。就算話 Dis 自己都可能要 Google 翻Drupal 嘅文件去睇翻啦，係啦。咁佢反而就覺得即係有啲驕傲啦，就因為呢個就證明咗 Drupal 已經超越咗佢哋任何一個人，大家任何一個人嘅嘢啦。第七點，volunteers names alone does not scale，就係單靠義工就係唔夠去發展出佢個規模出嚟啦。咁早期 Drupal 都係好多所有嘢都係靠義工做出嚟啦。咁搞耐都覺得夠啦，但係去到某一個階段咧就唔夠啦。咁 project 嘅增長嘅速度咧咁快過人可以付出嘅時間啦，咁有啲重要嘅工作咧需要更加多嘅人手啦。咁一啲受薪即係去付費俾佢哋去做嘢嘅 contributor，去帶嚟一個更加穩定、更加有深度嘅嘅 Drupal 嘅開發啦，而義工一班嘅義工繼續去幫 Drupal 去創新啦。咁最成功，即係佢認為佢最成功嘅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咧，就係同時間容納咗兩樣嘢啦，即係有 pay 嘅 contributor，有 volunteer 嘅 contributor。啦，誒，your words carry more weight than you realize。咁其實你講嘅嘢影響力比你想象中大啦。咁就 Dis 喺幾個禮喺寫一篇文之前幾個禮拜咧，就喺個 Slack 嗰度咧就出咗一條佢以為無傷大雅嘅嘢啦。咁點知引起咗混亂啦、沮喪啦。咁佢話好多年咧都係犯緊同樣嘅錯誤啦，只係形式上嘅唔同啦，係啦。咁人都係咁樣噶啦，咁樣啦。咁隨住 project 嘅增長啦，你講嘢嘅重量都增加啦，一句隨口嘅嘢可以令到幾個星期嘅工作改變咗方向啦，你令到一個盡咗力嘅人感到氣餒啊，咁所以就學識講嘢要更小心啦，唔係因為 Dis 佢自己重要啦，而係阿 Dis 嘅角色重要啦，咁佢仲喺學緊啦，咁呢個其實大家都係啦，呢個我自己都係啦。九 maintenance is leadership with low purpose，即係維護一樣嘢係一個冇掌聲嘅領導啦。咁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咧，個樽頸位咧就係好少就係新嘅想法、新嘅曲，而係願意維護已經喺度嘅嘢嘅人啦，就係例如做 review 啊，做 decisions 啊，onboarding 一啲新嘅 contributor，仲要多年保持住去做呢啲嘢啊。
咁佢見過有啲 project 就因為冇人做呢啲嘢而停滯咗啦，或者一啲咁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就可能已經可能冇人拎啊咁樣，亦都見過一啲嘅項目，因為少數人默默地企出嚟，就仲可以生存到啦。咁所以維護一樣嘢嘅人就係將所有嘢去維繫一齊嘅工作啦。咁如果想個 project 係做得長嘅話咧，就要好好去 take care 呢個維護呢個 project 嘅人啊。其實點就係講文化係一個喺壓力之下去創造出嚟嘅。咁 Drupal 嗰個社群唔單止係建基於好嘅氣氛啦，而喺 release 之前嘅幾個禮拜啊，DrupalCon 嘅期間啦，深夜跌筆啦，你充滿爭議嘅時候，就就建立起嚟啊。咁佢見個壓力係令人只是最好嘅一面啦，亦有時可能只是最差一面啦。咁兩樣都重要嘅。咁因為因為即係呢一堆嘅壓力會逼我哋去學識點樣去唔同意啊，點樣去做決定，點樣去修補啊，令到艱難嘅時候點樣去塑造一個平靜時製造唔到嘅信任啊，而社群仍然存在嘅重要原因都係呢一樣嘢咯。第11點，leadership has to outgrow its founder，就係領導層要超越創辦人啦。咁 Drupal 要長久啦，領導層就一定超越阿 Diss 自己啦。而做到呢一點咧，阿 Diss 就要放手啦，意味住退後一步，唔再干預 Diss 好在乎嘅決定啦，信任其他人帶領個 project 走向阿 Diss 可能唔會揀嘅方向啦。咁有時阿 Dis 都覺得自己喺 Drupal 去創辦出嚟呢個 project 被邊緣化咗啦。雖然唔係任何人嘅錯啦，但亦都唔容易啦。咁放手唔係永遠容易，但正正係 Drupal 仍然存在嘅原因之一啦。第12點啦，open source 係啦。咁開源就唔係一個純粹論功行賞啦。咁阿 Dis 以前咧就覺得，唯一限制貢獻嘅因素就係你願唔願意去學啦。咁阿 Dis 覺得錯咗啦，自己。咁佢覺得，空閒時間係一種嘅特權啦，唔係人人平等咁擁有啦。有啲人可能多啲嘅空閒時間，有啲人就少啲啦。就算一個人咁，可能喺唔同嘅環境、唔同嘅時間，咁佢可能空閒嘅時間又多，又少。咁有啲人係因為工作啊、家庭啊、其他嘅責任，可能根本係直頭冇時間去做啲無償即係冇錢嘅工作啦，只能夠停止去假假裝係 open source 啦，咁先至可以真正設計到公平嘅環境咁樣咯，係啦。第13點啦，changing your mind in public builds trust，就係咧公開改變主義會建立信任嘅。咁阿 Dis 就話多年嚟咧，咁佢自己推翻自己之前大力支持過嘅立場啦，公開承認自己錯咗啦，比堅持自己啱
建立信任啦。咁人哋記得你點樣處理過自己錯咗嘅態度，遠多過記得你錯過啲咩嘢啦。第十四點啦，Persistence beats feeling way early，就係堅持比做啱更加重要啦。咁佢喺創辦 Drupal 嘅時候啦，咁開源仲係 open source，仲係一啲嘅企業，即係公司地之則吉嘅新奇嘅嘢啦。咁但係而家今日咧，佢覺得 open source 已經運行緊全世界啦。咁亦都的確係啦。咁誒，阿 Diss 就好早就已經相信 open source 呢一樣嘢，但係要好多年呢個世界先追得上嚟啦。咁佢就繼續做 Drupal，咁呢樣教識佢堅持你相信嘅嘢，比做咗啱更重要啦。第十五樣嘢啦，The hardest innovations is not breaking things。最難嘅創新就係唔好搞亂啲嘢啦，你搞爛啲嘢啦。咁多年嚟咧，阿 Dis 都堅持去打破 backward compatible，係作為一個嘅核心嘅價值啦。因為 upgrade 就好 upgrade 個 software 就好鬼煩啦。咁但係 Dis 覺得進步係阿 Dis 覺得係進步嘅代價啦。真正突破係當我哋有足夠嘅test 嘅 coverage 咧，即係測試可以覆蓋到唔同嘅嘢咧，就可以繼續去前進，而唔去打爛其他人做好嘅嘢啦。咁今日 Drupal 嘅測試嘅 code 咧，比生產嘅 code 咧多過超過一倍啦。咁呢種嘅記錄咧，比任何重寫即係 refactor 更加難啦。但比任何新功能更贏得呢個信任啦。第十六啦，Most people are here for the right reasons。咁所以大部分人為咗一個正確嘅理由而嚟到啦。咁每一個大型嘅社群都有壞分子啦，一啲惡霸啦。咁如果你俾佢哋佔盡晒你嘅注意咧，就會錯過咗好多默默做好嘢嘅人啦。如果你太專注最差嘅行為咧，就會忽略咗好多想建造好嘅嘢，一啲做好嘢嘅一啲唔出聲嘅貢獻者。咁你嘅精力咧，即係就應該係用喺支持呢一班唔出聲、默默地去做好嘢嘅人上邊啦。咁呢一個其實由我20幾年前開始投入去 open source 之後咧，咁不斷即係除咗係身歷其境之外，亦都有嘅人都寫過啲嘢，係一啲甚至乎一啲講座裏邊都有啲人去講過呢一樣嘢啦。即係喺 open source 嘅 community，無論係咩類型嘅 open source 嘅 community 都好，即係 software project 啊，或者係一啲 user community 啊，咁總會係突然間會有一啲嘅壞分子啊，一啲嘅惡霸啦。咁呢個證明就係即係你嘅 community 係起碼有
啲嘅規模，無論一個好細規模又好，有一啲好大規模都好，咁證明你係呢個 community 唔係得嗰幾個人，而係真係有一班人喺呢個 community 裏邊咯，咁就唔會有一啲嘅壞分子喺度啦。17 thought is silver, contributions is gold，係啦，咁就係即係話咧，誒講嘢，貢獻。佢係一個金嚟嘅，即係比你講嘢更加重要啦，即係做重要過講啦。咁講嘢係重要啦，亦都係可以定到方向啦，邀請啲人去加入去個 community 咧，加入個 project。但係真正去做 Drupal 嘅人咧，就係嗰啲不斷出現做嘢嘅人咯。而文化係由實際做到嘢同埋邊個出現去做嚟去塑造呢個嘅 community 嘅文化咯。18vision does not have to come from the top，即係一個嘅 visions 啦，一個嘅願景唔一定係由上而下啦。咁啊，this 就話誒佢都覺得做 project lead 就等於要有嘅就等於要有 visions 啦。但係後來佢學到咧，真正要做到嘅係創造一啲嘅條件啦，讓一啲嘅 good ideas 一啲好嘅主意咧，就由任何地方去標出嚟啦，同埋一啲最好嘅決定咧，往往可能係一啲未曾見過嘅人啦，去解決到啲都唔知道存在嘅問題啦。即係其實最緊要就係聽意見啦。其實就當然你可能你聽嘅意見唔一定係一啲好嘅意見，但係即係可能你要聽完之後，你要思考到底嗰樣嘢到底係唔係個 community 需要嘅嘢啊，或者你去再 keep 住去睇到底呢一啲嘅 idea 到底喺個 community 裏邊係唔係對於佢哋嚟講係咪真係重要咧？你同喺個 community 入邊嘅人去講，有一啲 users 嘅角度去講，到底係唔係重要嘅嘢咧？19啦，despite is individual but define is law。咁呢度就係講緊即係一啲嘅 spark，一啲火花係個人，但係火就唔係啦，係啦。咁佢又話一個人就可以改變到個 project 嘅方向啦，但係冇任何貢獻可以自己生存到啦。每一個功能都有一個維護嘅新嘅功能，係都有一個維護嘅成本啦。最終可能都係要靠即係原本個作者原本個 developer 未見過嘅人，成功嘅項目咧就要同時間接受兩個嘅真相啦。即係一個突然，一個 spark，一個點咗一個火花，點咗一個 spark 嘅係個人出嚟，但係火就唔係。而 scale，even your bus become features。即係如果一個 scale up 咗嘅 project 咧，咁你嘅筆都有機會係變咗一個嘅 features 啦。咁當夠多人去依賴用你嘅軟件嘅時候，依賴用你嘅 project 嘅時候咧，
每一個可以觀察到嘅行為都可能會變成一個承諾啦。無論你原本嘅意圖點樣，遲早都會有人係圍繞住某一個邊緣嘅情況，一啲好奇怪嘅一啲好怪癖嘅嘢去做一個嘅 workflow 啊。所以維護兼容性唔係次要嘅工作咯，而係產品嘅核心咯。第21啦。A good project is measured by what people build next。就一個好嘅項目嘅衡量嘅標準咧，就係之後啲人去 build up 咗啲咩嘅嘢出嚟啦。咁阿 Dis 覺得好耐都一直都覺得一啲top 嘅 developers 離開咗 Drupal 係一個損失啦。但係後來佢開始發現到佢哋只有建立咗啲咩嘢，先發現 Drupal 之後發現佢哋咧將喺 Drupal 學到嘅嘢咧就帶去其他嘅地方啦。好多人之後咧就帶領佢自己嘅團隊啊，又創辦咗啲公司啊，去領導其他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啊。咁佢開始覺得呢一個係 Drupal 最有意思嘅成果之一啦。第22啦。誒、一個長壽嘅 project 唔係嚟自去追，唔係嚟自唔唔追潮流啦。咁 Drupal 仍然存在咧，因為佢哋即一班 Drupal 嘅 contributor 啦，去拒絕去追每一個嘅新嘅潮流啦，而係繼續建基於持久嘅嘢啦。就係例如 Drupal 嘅一啲結構化嘅內容啦、安全性啦、可擴展性同埋呢個開放性啦。咁呢啲嘢20年前都好緊要，到而家都好緊要，到之後都好緊要啦。即係佢覺得。廿三，with it matters keep selling it。就係如果重要就要不停咁樣講啦。咁就係講緊，即係佢覺得社群唔係一個嘅房啦。咁啲人喺唔同時間去加入啊，關注緊唔同嘅嘢啊，用唔同嘅 filter 去聽啊。咁一個嘅想法咧，要不斷喺度提下，要不斷提，要不斷提咁樣，先至會可以棵樹咁樣，會有啲種子去不斷喺跌咗再落個地下，先會生出嚟啦。咁如果重要嘅話咧，就要不停咁樣講啦。咁真正留低嘅想法咧，就寫佢自己拎起嚟繼續去傳播嘅嘢，咁就係重要嘅嘢啦。第24啦。It takes a community to see the whole world。就係誒要睇到成條路咧，就需要成個社群一齊去睇，去揾條路出嚟嘅。咁有時一個人覺得前路好清晰，但係社群先可以睇到個地形啦。咁佢嘅睇法就係、即係例如係一啲嘅裂縫啊，一啲嘅懷疑啊，一啲嘅分歧啊。咁一個人咧就可以帶嚟清晰咧，但係所有人一齊去行咧，先至會帶出一個信心咯。咁第25啦，最後啦就係 start before you feel ready。就係未準備好都要開始啦。
咁啊，Diss 就去講話，當佢 release Drupal 1.0.0嘅時候咧，咁佢幾乎係乜嘢都唔識嘅。咁喺個成個旅程裏邊咧，成個經歷裏邊咧，咁佢都覺得自己力有不繼啊，緊張啦，同埋有啲驚啦。佢就唔識點樣去 scale 嗰個嘅軟件，點樣去建立社群，點樣去領導。但係阿 Diss 就繼續去 release 一個 Drupal 嘅新嘅版本啦。所以佢又覺得，即係你唔係等準備好先至開始，而係透過不斷去做咧，先至會變得會準備好啦。咁所以咧，即係呢廿五年來啦，咁佢覺得即係都係大家一齊去學習啦。有時可能慢啲啦，即係扣過去，有時去討論啦。好多時都係用一啲艱難情況去學到一啲嘅嘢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咁佢都阿 Dis 都好感激每一個人啦，即係都係個即係覺得大家都係個歷史嘅一部分啦。即係唔係話你去睇到篇文嘅時候，或者你知道啊 Drupal 25周年，即係你唔係單單係可能一個普通嘅 user，或者可能係一啲嘅 contribute Drupal 嘅一啲嘅貢獻嘅人啦，咁大家都係一個歷史嘅一部分啦。咁啊 Dis 就仍然都會繼續去學習咁樣，好繼續期待即係未來即係一齊去建造嘅嘢啦，就係咁樣啦。咁呢篇就係佢即係經歷過呢Drupal 嘅25年嚟，佢學到啲咩嘢啦。今日心路歷程咧就去到呢度啦。咁你聽完今集講 Drupal 嘅25周年，講完Dis 佢嘅25樣學到嘅嘢，咁你都歡迎你去留言去講下你有咩得着啊，或者你嘅見解點樣啦。咁亦都係今集就講咗一啲 open source project，一啲community 嘅心得啦。咁亦都歡迎你 share 俾唔同嘅人去俾其他人知道 open source 嘅 community 到底係點樣嘅咧？點樣可以過到成20幾年咧？咁當然係好想你去 like 呢一個嘅呢一集嘅片啦，亦都今集亦都喺 Spotify 嗰度係都有個 copy 嘅。咁大家可以齋聽，亦都可以啦。咁亦都歡迎你去 share Spotify 嗰個版本啦，又或者 share 翻 Sam.HK 嗰個嘅 blog post，咁又齊晒兩個嘅版本啦。咁就係啦，咁就令到可以俾一啲支持佢繼續做落去啦。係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 buy me a coffee 啦，可以有啲去 GitHub sponsor 去 sponsor 下我 open source 嘅嘢啦，又或者係加入我嘅 Patreon 去去支持啦。咁今集去到呢度，咁下一集下個禮拜再見。